大家好啊，我係 Ria，我今年16歲，將咗 EF 兩次啦。第一次係去咗 Vancouver 嘅，第二次就係去 New York 呢個嘅。Vancouver 對我係輕鬆啲嘅，就係 academic 之後可以放鬆下。New York 而係我學咗啲新嘅嘢，learn 咗個新嘅 perspective 係好嘅，我就覺得自己又識咗多啲人啦，又識咗新嘅 knowledge 嘅。因為一直都想去美國，諗住喺嗰邊讀書嘅，所以就接觸到美國就 adapt 咗先，之後覺得點咧就 future decide 咯。學多啲英文，so like你個 proficiency level 咧會高啲嘅，你就會 easily 同人哋 communicate 嘅。New York 嗰個團係 global leadership 啦，佢哋係 provide 你一個 wider aspect 嘅，你要諗 critically，你會接觸到類似 UN 咁樣嗰啲嘅，就係嗰啲 global issues 啦。你呢啲係學校絕對唔會學到嘅，所以你會諗多過人哋，之後你會諗開啲嘅，所以係對你嘅學習嚟講係好好嘅。最多係點獨立，就係識得 survive 喺出邊。你冇家長嘅情況底下，你一定要識得自己去識啲人，用佢哋嚟同你喺一齊，冇搞到自己咁孤獨咯。個 bus 塞車嘅時候，個 bus 咧，你冇辦法要同人哋傾偈，所以我覺得逼自己去揾啲人嚟傾偈咯，所以你一定要 approach others，佢哋先會同你傾。我最中意佢個課程嘅，佢係又多 activities，又 balance 咗個 class time，唔會搞到你好 stress 咁樣嘅。第一日飛嘅時候可能會緊張啲嘅，但係你可能一個星期之後，你會好容易 blend 入佢哋，加埋啲導師喺個 campus 入邊啦，絕對會讓你開心嘅。啲同學，其他國家啲同學都會係咁樣，所以唔使擔心，你會識得新嘅朋友。Don't worry，我就係咁樣㗎。EF